陳偉業議員。主席，我是發言反對納入這69項的總目。那個理由呢，主席，就在早前我們的發言裡面呢，即是就翻個別的項目，即是我們作了一些修正和這個刪除呢，是全部這個的被否決。主席，就剛才黃國興議員的發言呢，即是我覺得是充分顯示，即是他有精神錯亂和有精神分裂的象徵。咁我真係勸佢呢，真係睇睇醫生，咁免第日真係呢幾年呢，特別最近好多地區呢，有啲精神病人呢都做出一啲嘅即係幾嚴重嘅傷人啊，甚至係自我毀滅嘅行為。咁作為同事，作為一個專業社工呢，即係佢嗰種嘅抑鬱嘅情況呢，即係已經日趨嚴重。咁即係忠告佢啊，看看精神病醫生呢，可以避免這個危險的出現。咁都多謝黃定光議員的即係指出啦，就佢可能聽我發言呢，唔係聽得太清楚，聽部分冇聽曬全面。咁就好多時呢，我哋喺發言嘅時候呢，就返某一啲嘅成員或者某啲我哋熟悉嘅人呢，會有啲嘅讚揚，亦都有啲嘅稱許啊。咁但係去到最後嘅投票，好多時係基於一啲原則、一啲嘅制度上，我哋即係唔能夠接受呢，咁最後都大義滅親，係咪？即係唔會因為熟悉某一啲人呢，就會支持即係某啲嘅撥款。即係我唔同佢哋民建聯啲龍獅節嘅發言嗰啲負責人啊，係咪？全部係啲裙帶關係、利益輸送。陳議員，我認為你係啦，我主席，我回應頭先佢個指責嘅啫。主席，即係點解我要反對呢69項嘅納入呢？主席，就立法會進行呢個嘅財務財政公帑嘅監察咧，呢個係我哋主要嘅職責。咁每一個嘅項目嘅修訂，在我們早前的作修訂的發言的時候已經講了很多原則，我絕對不會在這裡重複了。但我想講一個的原則呢，就是當你整體的財政，當你見到的政府是不斷出錯，當你發覺在個財政開支方面是缺乏監管，當你發覺某一些的項目在的預算案提出的時候呢，有好多嘅奇怪或者係不正常嘅現象，譬如喺我哋即係提出刪除某啲嘅項目嘅時候呢，我哋都指出某一啲嘅項目嘅增幅呢係特別高嘅，係咪？譬如某啲官員嘅職位特別高呢，佢嗰個辦事處整體嘅開支嘅增幅比其他嘅部門又特別高嘅時候，而又提出唔到充分嘅理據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提出嗰個刪除。如果呢個刪除被否決呢，當然邏輯上你要納入呢一個嘅即係嘅整體嘅財政預算嘅同時呢，我哋一定即係加以呢個反對。咁呢個邏輯係一致。我只係想指出呢個議事堂喺監察政府開支方面嘅表現呢，係一年不如一年，一蟹不如一蟹。嗱，我哋睇返即係政府嘅錯誤，好多議員包括我自己在內在多次發言都指出呢，財政預算的估計失誤的嚴重性呢，即等同某些議員的精神病的象徵，即越來越惡劣一樣。財政預算的評估的錯誤亦都成為制度的一部分，這個很嚴重的，是吧？而這個嚴重性是基於政府缺乏監管。當你缺乏監管的時候，你就肆無忌憚的了嘛，好像曾蔭權的貪腐行為一樣的嘛，你沒有人去監察他，沒有人去這個的鞭策他，他貪得一次紅酒就整支要曬的了嘛，他收得你一支跟住就成箱的了嘛，收得你成箱跟住成車搬走啦，是嗎？即是這些這樣的行為是累積而成的，貪腐行為如是，公帑的處理亦都是如是。所以呢69項的即納入呢，亦都是反映出這個的議事堂議員監察政府開支方面的粗疏。
我們在修訂的時候提出多項的評論，很不幸的就是，喂，政府連答都沒有答。第一個的合併辯論，即第一組的合併辯論的時候，政府都有官員呢，我記得是曾德成局長呢，作一個總體性的回應。當然他作回應的時候都是照讀稿的，當時即是所他所代表讀稿裡面的有關政策範圍呢，都不是他問政的，是其他政府部門，有些是這個的特首辦，有些是政務司司長，有些是這個的財政司司長，有些是保安，都完全跟民政無關的，他都照讀。但是其後幾個合併辯論呢，有關官員直情完全沒有回應。關於我們的指責是不是合理，關於我們的批評即是有沒有任何這個的同與事實不符呢，政府是不作回應，那是默認了。這個是很神聖的議事的程序，是吧？等同當年謝偉俊議員就關這個特首條例的修訂的時候，他說做特首不可以這個的矮過五尺二寸，那都經過這個討論，是吧？那等同財政預算案一樣。咁我呢度都透過呢個機會呢，多謝林恆子先生即係嘅嘥時間聆聽呢個嘅議事堂嘅辯論，好過啲官員，好過啲議員。有啲議員坐喺度發白日夢嘅，都完全冇聽我哋即係講嘢嗰個嘅內容。咁即係受林恆子先生嘅讚揚呢，可以話係我呢個議事咁多年嚟呢，即係感到最自豪，或者感到呢一個驕傲嘅一次，係咪？即係我的論述能力不嬲都唔強噶啦，主席都知噶啦。咁但係即係三位一體能夠發揮呢一個嘅功用，呢、這個功效亦都引起呢個公眾嘅關注，特別關於政府施政失誤呢個問題方面咧，即係除咗議事堂有正式嘅記錄之外咧，亦都得到即係不少人士嘅認同咧，呢、這個可以話係一個嘅。即係我自己即係所料不及嘅一個嘅成效嚟嘅一個結果。咁不過就翻今日即係納入呢69項咧，主席，即係我只係希望即係雖然有啲人唔鍾意我成日提審計署啦，咁裡面有好多嘅項目，我自己認為係浪費公帑嘅，我自己認為係唔合乎衡工量值嘅原則嘅，我自己認為係唔符合呢個公眾嘅利益嘅。而其中唔少嘅開支方面呢，仍然都係屬於權貴之間嘅互相吹捧、互相支持、互相利益輸送。咁基於即係我唔能夠認同呢啲公帑嘅開支呢，我係反對呢69項嘅納入。多謝主席。